喂，傻咗啊！喂手啊！好危險啊！一邊喎喂！黐線貨，唔好走啊！黐線貨，快啲翻轉我啦！你條邊喎啊！喂，等佢，唔得嘅啦！冇事，威明搶我啫！唔好意思啊！唔揸車！喂，快啲啊，拿水！搞錯，阿真咪你㗎喂！搞錯就撞到你手。哇！睇到掂咯，梗係掂啦，唔使做啲啦，邊個啊？走先啦，走先啦。到你啦！我眼瞓啦，唔好玩啦。好啦，收埋啲嘢啦，唔係一陣間老豆翻嚟就弊啦。我真哇！點解咁夜都唔瞓覺啊？等你悶啊！等我悶。老豆好多嘢啊！好靚仔啊，老豆！係咪講有錢嚟送俾你嘅咧？邊個講俾你聽㗎？啲八公八婆咯，全個馬房都知道啊！老豆，你而家同佢有錢咧，拍拖你威做盡啦！嗱，呢盒朱古力咧就姐姐買俾你食嘅。好嘢！老豆，你第時係咪會同佢結婚咧？係咪啫？細路女唔準咁八卦問埋啲咁嘅嘢嘅。老豆，如果你同佢有錢，你結咗婚，咁我哋咪好多錢，買間大屋添，坐靚車，好嗱，姐姐咧就放低咗架車俾老豆用，嚇老豆一陣間翻工，放咗工咧就車你哋翻學，好冇？好嘢！你唔該架車邊啊？嗱，等一陣咧，你哋伸個頭出窗門就望到㗎啦。不過咁喎，望完就即刻要瞓覺，知唔知？ OK 啦 ，OK。好啦，老豆請你好啦，老豆，拜拜，拜拜。啊！嗰架車咁靚啊，邊個㗎？哇！車手咩揸咁快？唔好啦，嗰個好似係雞嚟喎。唔係啊，雞。雞哥早晨，早晨雞哥，雞哥早晨。喂，真係好靚喎，撐晒眼啊！哎呀，喂，唔好亂咁摸啊，好易摸翻㗎咋，啲手軟晒枕咧。唔好意思啊。咦，雞哥套西裝好靚喎。喂，今日天氣都幾熱啊！識做啦，識做。我同你講嘅。得㗎啦。真係好靚啊！加早晨。早晨。早晨啊，雞哥。我想嚟點啊？我哋今日好 fit 啊！禮拜6場杯賽邊硬啊？叫多兩題啊！係。
跟你絕對是個夢。即使是我嘅夢也是這。得唔得啊？一啲都唔自然嘅。我叫咗你放鬆啲，嗱，你手放鬆啲，你睇住我睇住。一轉圈，一掂就掂咗個咪，要烏低啲個身去執先得嘅，如果唔係你點走光啫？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我真係唔想咁樣啊！唔想咁？你想張紅啊？要唔要出位啊？而家成100萬搞個比賽都為咗捧紅你啫喎！冇咁多扭令啊，再嚟個！大友哥，留心啲啊！最緊要係斷咗音樂清唱嗰段，要好到嚇死班觀眾㗎。阿玲啊，俾心機唱下。俾一隻錶嚟。我應得嘅。嗱，呢度9000蚊，即刻俾翻隻錶我。算啦，由得佢咯。乜由得佢啊？我隻錶值5萬蚊㗎。而家值幾多都冇所謂㗎啦。喂，喂，俾多啲感情啊！喂，你做乜攞我啲嘢？喂，你唔好攞我啲嘢，攞翻嚟啊！我係我啲嘢咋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話錯女人嘢，你攞翻嚟㗎啫，攞翻嚟啊！你攞翻嚟啊！行我啲啊！你聽唔聽啊？俾翻禮塔嚟啊！你琴晚叫我攞㗎咋？俾翻禮塔嚟啊！喂！走先啊！你聽，即穿瓜嚟㗎！大哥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錶值5萬蚊㗎，5萬蚊啊！我錶。5萬蚊。大哥，你想炒乜嘢啊？上你哋屋企啊！大哥。唔理我。幾識裝修啊？咁高檔啊！創富學係幫助你發揮潛能，用最短嘅時間揾最多嘅錢，令你變成暴發戶。喺呢個暴發創富學入邊，我哋提供好多嘅方法，配合你嘅潛能，正一發錢寒你。阿小姐有幾多？324862蚊。有咁多咩？幫我攞324852出嚟。吓？即係攞剩10蚊咯。收回鮮花1盆，17000；寄賣晚裝1件，6000；高踭鞋1對，1000。冇嘢，你全部賣晒。當斷男裝錶1隻，2萬。好，等你啊！
號入87000，5月1號入3萬，5月3號36000，5月6號5000，5月10號45000。你冇搞錯，關我咁多錢？我仲食咗好多錢啊！哎呀，頂唔順啊！我頂唔順啊！我頂唔順啊！我死咗好多錢啊！開車！你老你㗎？開始啊！我中意行啊，吹咩？開車！點啊？好多錢啊！喂！錢錢，我俾你最後一次機會解釋。明年4月28日前，要掠過死佬1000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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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掠過死佬1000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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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1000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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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仲掠過死佬1000。表哥，表哥，睇你啲咩？佢好貪玩㗎，佢平時咧都好中意整埋啲無無謂謂。呢啲咩㗎？唔好話俾我聽，呢啲又係無謂嘢嚟。錢，心目中得我錢，呢樣要講錢，嗰樣要講錢，細嘢要講錢，長仔要講錢，貴奶都要講錢。我裝修咁耐，都係我啲錢嚟，佢都怪我啲錢。我心嚟對佢，佢點樣對我？佢唔係人嚟㗎。錢貴翻嚟，你要話俾佢知，我個死佬要見佢，佢要叻個死佬要見佢。幾多點啊？10點。哇！得到啦，可以打到我啊！咪即係10點半咯，傻妹。係啊，好啦，拜拜。喂，小劉啊，都係冇嘢，拜拜。請我嚟。唔該。喂，雞哥，呢個肥哥哥揾你啊。hello， 記得我嘛 ？Raymond 啊。哦，記得。上次同阿宋生食飯，我都見過你嘅。你係大姐夫啊嘛？啊，你真係好記性啊！你好。我今日係專登嚟傳個口信嘅。我爹哋啊，今晚想請你食飯。今晚8點鐘喺賭場。
今晚你唔得閒啊？唔得閒可以改期㗎，我哋可以就你。得嘅。好啦，就今晚啦。哦，咁就今晚8點鐘，我揾司機嚟接你嚇。哦，唔使啦，我自己去得㗎啦。哦，咁好啊，我都趕時間嚇。今晚見嚇，今晚見嚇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阿車啊，唔該，拜拜。老車啊，嚇，拜。喂，哇！呢個肥都有米喎。今晚請你食飯。呢個嚟㗎喂。咩事啊？打劫啊嚇！喂，點我都哎！搞我間房咁亂，死啦！有冇唔見錢啊嚇？有錢翻啱先，報警拉鬼齊，你報警未㗎？大哥叫你打電話俾佢，我打佢條命啊！係佢死佬上嚟搗亂㗎嚇！咩啫？喂，貪得意寫下咁嘅犯法嘅咩？我有冇做過先？你而家唔出聲，咪當我有做過啫嚇？係，我係貪錢，但係要講證據嘅噃，酒店邊個入數紙啊？喂，我賭狗賭馬炒股票贏翻嚟唔得嘅咩？唔係下都要同佢交代係嘛？我同你講嘢啊，你做乜係要得住我啫？聽唔聽到啊？佢自己想嚟抄㗎，你睇住佢，你都俾佢抄成咁樣㗎，你有冇搞錯啫？你唔係想夾埋佢哋屈我係嘛？如果你要信佢，你唔信我嘅，我冇説話好講啊！咁樣做姊妹嘅你。咩啫？你而家係咪唔信啊？好啊，唔信得死鬼晒佢啊！一齊死鬼晒佢，冚家富就攬埋一齊死啊！我死佬有幾嬲啊？我問你佢有幾嬲啊？都冇喺白眼㗎，你話佢有幾嬲啊？好啊，好事嚟㗎，非常好啊！係啦，我聽到啦，係咁啦。細路仔，個女人話7點鐘上嚟揾你喎。座台燈3200，鍍金擺設4000，呢度做咩啫？攰你入房瞓啦。好，而家識執屋啦。以前係倒瀉籮蟹，哇死佬啊！掟爛咗我哋成萬幾蚊嘢啊！老虎係要賠翻曬。你嘅打算點啊？啲錢會唔會去翻大友哥？唔會。你做乜嘢？大友哥仲真係呃佢啲錢㗎？你點解要呃佢啲錢啫？你嘅搏命搏反面啊！啲錢我應得㗎，啲錢唔係你㗎，你俾翻大友哥啦！我覺得啲錢我應得㗎，你做咩要搞到自己咁衰啫？我可以唔衰㗎，拖對邊啲人咯？對你自己中意人啊嘛，大友哥咪你中意嘅人咯。點解你要搞到自己好似發錢狂咁啫？你想佢憎死你咩？
仲有得掹㗎，你俾翻啲錢佢啦，佢會原諒你啊，因為佢都好中意你啊！你黐線嘅你，我冇黐線啊，我冇正常啊，我睇得好清楚，你中意佢，佢又中意你，點解你要搞散自己啫？我唔想聽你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唔明你諗乜嘢嘅，如果我係你嘅，我會好珍惜㗎，點解你咁啊？你一生在冇做過節目。大友爸，我唔識點樣做啊！點會唔識點樣做啫？唉，大友仔，好簡單嘅啫。誒，揸住杯佢，做乜嘢啊？掟咗落地下咯，掟一掟。喂，可以唔難喎。哎呀，喂，點解你唔執翻佢啊？我唔想再玩啦，我好煩啊，大友爸。大友仔啊，嗱，呢隻杯係你買嘅。係你出錢買嘅，你梗係中意至買啦，係咪？你點解喺手就劈咗落地下啫？啊？又劈佢唔爛噃，而家冇穿冇爛咁，你又係咁唔肯執翻佢，你估結果會點啊？結果咧，有人行過見到個杯咁靚，執咗佢翻屋企用咗成世。喂，呢隻杯啊！係你自己出錢買㗎噃，乜咁戇居㗎？4月28號，你又撩到人哋出晒面，調轉頭你又話你唔追人哋，所以先至會搞到而家咁咯。呢啲就叫做因愛就成恨，你知道嗎？而家人哋好慘，但係咁。證明咗一件事幹，佢係好中意你，因為冇愛咧就冇恨啊。所以而家咧有2條路可以行，第一條路咧就你可以炒咗個魷魚，呢生呢世你都唔見到佢。第2條路咧就你去馬，哇呢隻靚馬嚟嘅，選擇咧就應該去馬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人財兩失，隻杯掟咗落地下，咁啊點啊？結果咧個乞衣佬行過啊執咗，呢啲係你損失啊！嗱，大友仔，我係好醒目嘅，我而家應該自動消失，你啊執生。大友爸。你諗清楚，你執生。最後機會嚟啦，唔好嘥嘢啊！
你叫我隨便攞噶嘛。我僆仔嗰陣有個唔好嘅阿媽，所以我好自卑。我讀書好差，我學得好壞，我去打交，去偷嘢，扮黑社會同人講數，咩都夠膽死。其實當時我唔知自己想做乜嘢，因為我好唔開心。記得有一次，大有爸俾班爛鬼玩，我興起上去，我揸住把刀去捅佢哋，結果斷隻。當時我15歲，搬入男童院度，都唔知幾慘。喺男童院度，我仲平，我幾乎自我毀滅。好彩當時有個督導員好肯幫助我，佢成日教我、鼓勵我，做人要面對現實，要有勇氣，要樂觀啲。心裏面有鬼咩？唔緊要，要打低佢。卒之我做到咗，但我最遺憾嘅係我一直冇機會報答呢個恩人。咁你唔去揾佢？佢已經死咗。我當時唔知道佢做咩親人，我真係好記得佢好錫佢嘅細妹。我last次見佢一陣，佢樣真係好戇居。佢攬住條好長嘅頸巾，同我講話走去拍拖。佢當時真係好開心。條頸巾好長，有成20尺咁長。佢話俾我聽，一條頸巾係個女朋友親手織俾佢，足夠2個人行。第3頁。中件。生日嗰日，我唔想失約。你走咗之後，我打算追翻，但當時阿玲撲出，總條20尺長頸巾俾我。我嗰晚終於知道咗，阿玲就係鍾健最錫嘅細妹，你就係鍾健嘅女朋友。嗰晚佢都知道咗鍾健死咗。有好多嘢我可以攞嚟還，但係呢一樣嘢我絕對唔敢攞嚟還。嗰晚我冇嚟到，因為當時我好亂，我唔知做咩好。嗰晚我所做嘅一切，我以為我處得好妥當，但係其實並唔係。我唔識點樣去處理，我唔識。如果可以翻返4月28號，我一定會去深水灣酒店。肚唔肚餓啊？
去食飯啦，去食飯好唔好啊？嚟，我哋去食飯，等我換衫。車有咩聲？有咩唔妥？冇事啊。想去邊度食飯啊？深水灣酒店。好啊。請問兩位 book 咗位未咧？今晚我哋呢度已經 full 晒㗎啦。如果未 book 位，有 book， 姓陳嘅兩位。陳咩名咧？唔該。陳大文，唔該。啊，對唔住，冇呢個名喎。哦，哎呀，點會咁㗎？誒，會唔會佢秘書搞錯咗咧？唔好意思啊，今日我哋結婚週年紀念啊，我哋每年都嚟呢度慶祝㗎。我哋已經移咗民添㗎啦，今日特登翻嚟㗎，可唔可以通融下，俾張台我哋啊？咁啊，跟我嚟啊！28號嗰晚你坐嗰邊啊？呢邊啊。唔該。唔該。法式焗蝸牛，要香草焗，唔要蒜蓉。跟住有一個酥皮海鮮湯，主菜係要香檳魚子焗三文魚。呢啲係幫你嗌，啱口味嘛？好啱。4隻法國諾曼第筒鱸，2隻生食，2隻用煙肉焗，忌廉菠菜湯，主菜係紅酒燴鴨湯，啱。好啱。我哋玩個遊戲嚟，邊個啲嘢上先，對方就問一個問題，一定要答，但我一定要講大話。有過幾多個男人？一個。幾多歲同女人上床18歲，男童已經放出嚟第一份工，我喺工廠做。我識個女仔，佢係做文員，人好靚，亦都好聰明。3個月之後，我哋一齊去宿營，嗰晚搞掂咗，一齊失身。唔該啦，唔該。幫我收埋啲蠔啊，唔該。你中唔中意我？有嘢嚟咩？你唔係想偷步啊嘛？你遲早都要答我㗎。答我。一時好憎，一時好中意，不過唔知中意你啲乜嘢。我諗中意你識賺錢。我唔係幾滿意你嘅答案，我唔知係邊句講真，邊一句講假。冚唪唥都係假㗎嘛！你唔記得遊戲規則啊？你嚟
離咗婚會唔會分一半身家俾老婆？我結婚就唔會離婚，最多斬死個老婆。樣嘢可以還，一樣嘢唔可以還。做我老婆要一生一世。佢死你陪佢死啊？冇錯。喂，你似乎問多咗我一個問題喎。唔係咁冇風度啊嘛，養個女仔都得啩？你仲係女仔咩？唔係，俾咗鍾健，搭咗你打和啦。唔該，俾杯水呢位先生。俾多杯你食嘢。我哋今晚係咪做唔成情侶就一拍兩散 Of course， 你要揀邊一條路行？一係喺埋一齊，一係做陌路人。偏向第一個，不過唔排除第二個。唔該，俾隻酒牌我。俾多個我。唔該，幫我食杯溫酒，一杯白酒，一杯紅酒，一杯煎湯力，一杯 slow 波雞尾酒，要逐杯上俾呢位小姐。一杯 whisky， 一杯 brandy、tequila、vodka 紅酒，逐杯上俾呢位先生，要快。喂，鄭生，真係唔好意思，你等咁耐。宋生咧同我調爵士有啲緊要嘢傾喎，咁啊傾耐咗，咁啊要等等佢。唔緊要。不過咧，宋生已經吩咐落㗎啦，嗌我攞50萬美金俾你玩，唔使啦，我唔識賭㗎。使乜識嘅啫？賭錢唔使識㗎，講運氣㗎嘛。嚟啊，呢度嘈啊，入去貴賓廳玩。嚟，喺呢邊。張生，嚟，我同你介紹呢位鄭生。鄭生，你代阿宋生好好地招呼鄭生嚇。呢度50萬美金籌碼，你陪阿鄭生玩。好啊。我同阿宋生有啲嘢傾，遲啲見嚇。張生。宋生吩咐落㗎啦，籌碼嚟嘅啫嘛。你玩得唔開心，咪宋生唔中意㗎嚇。玩得開心啲嚇。鄭生，中意玩咩咧？我唔識賭㗎。咁啊，百家樂啊嘛。百家樂呢邊咧？呢邊咧？請坐。鄭生，玩住10萬蚊先嚟。10萬？鄭生，我呢度最低限制係1萬蚊美金嘅注，你想點玩？咁點啊？我唔識㗎。咁啊，嗱，個莊個王，咁我幫你買10萬蚊先嚟。喂，咁而家點啊？得㗎啦，買咗得㗎啦，拜拜。佢做咩啊？得㗎啦，睇埋嗰隻啊 ！Yes， 贏咗啦！贏咗啊？係啊！咁咪贏咗啦！Yes！